摸摸佢。嗱，你揉揉佢，摸摸佢，佢掂水啊？唔掂水就翻嚟揾我。佢有得俾你試嘅，你冇使擔憂喎。你同我講喺出邊買有咩俾你試啊？乜都冇得俾你試。除咗可以攞嚟捽，你攞嚟防蚊嗰啲掂水，防蚊啊！你睇下我屋企住1樓嘅，你攞嚟拖地，你懟半樽過樟木油，嗱，攪勻嗰啲拖地水攞嚟拖地，拖陽台、拖樓梯、拖門口、拖房間，全部同我拖嘅輪啊！你想揾個蚊都揾唔到，你出邊嗰啲蚊嗡嗡聲啊，佢唔夠膽入你佢門口，因為嗰啲蚊啊好驚樟木油嘅，蚊蟲蟻好驚樟木油噶。可以啊，阿鄧志強，你嗰個11位數知唔知啊？阿17，你個屎忽痕啊，快啲去吉，你就唔會呻下噶咯。你係冇識嘅咧，我落咗播咧，我就教你，阿鄧志強，知唔知啊？你要話俾我聽，係啊，11位數你識唔識啊，鄧志強？呢度點個關注，鄧志強，頭頂呢度啊，點個關注，關注冇使免費，冇使錢個關注啊！呢個係老樹油嚟嘅，幾十年嘅老樹油，老樹根、老樹薑，原汁原味蒸過，佢冇任何溝對，冇任何雜質嘅，佢就係講純嘅，嗰個純度呢，去到99加噶。我俾你哋睇下咩叫做眼見為實，耳聽為虛啊！我熬俾你哋睇下，嗱，睇到嘛？佢個油花好靚嘅，好通透個，冇任何雜質嘅。你記得我講呢句話啊？堅嘅你假唔到嘅，你假嘅你又堅唔到。我哋做嘅品質，做個回頭客，呢隻嘢個回頭客好多個，你又可以放心用，放心出喎。因為佢用過樟木油嗰啲人呢，好醒嘅，醒到不得了。用過樟木油啲人，佢聞味道聞得出㗎。你以為啊？在哪裏？做直播間啊，在哪裏啊？除咗喺直播間，仲喺邊度啊？喺中國啊！阿鄧志強，你有冇聽到我講啊？你頭頂呢度點個關注啊！阿鄧志強，頭頂呢度點個關注，落咗播呢，我教你點樣買。呢個係堅嘢嚟個，你哋可以放心用，放心出。來回嘅車費呢，佢冇使你出。你攞嚟拖地，佢都掂水。你話俾我聽11位數，阿鄧志強，係啊，你話俾我聽，我先可以揾到你㗎，老細。以為我點揾你啊？我咁樣揾唔到你㗎，鄧志強。
除咗可以攞嚟拖地，哎呀，有時候咧，我哋去公園玩啊，去公園玩咧，蚊多蟲。